公屋居民應唔應該喺工作或者生活之餘攞啲錢或者積蓄去旅行？咁近日咧熱議嘅話題就話，《星島日報》嗰度有一個人啦，有一個網民就發表咗佢嗰個論調，就話其實政府或者納稅人俾啲錢你哋，俾啲資源你哋，係希望你哋盡快儲夠錢去買居屋，而唔係話俾你哋住個公屋之餘咧，仲有剩低少少嘅閒錢去旅行。咁誒有兩派嘅睇法，或者兩派咧正反啦。咁我個人覺得咧，無論邊個係正，邊個係反，個個都認為自己係正，對方係反。我淨係覺得好好笑就係，真係喺香港做低收入人群住公屋都零舍慘過人，會可以俾人咁樣口誅筆伐、標籤，令我諗起咗歷史上元朝嘅時候，唔知大家知唔知？讀書人、知文人幾乎係冇乜出路嘅，即係你飽讀詩書咧，基本上係冇狀元俾你考嘅。咁所以咧，元朝嗰陣時就傳說啦，話將人咧分咗三六九等，分咗十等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嗰陣時嘅開國元勳啦，所謂嘅毛主席，佢曾經將嗰啲讀書人叫咩臭老狗。咁我由細到大咧聽到話咩叫臭老狗咧，係咪話佢似即係嗚嗚？尾先知唔係，係排行第九。咁意思就係話讀書人嘅地位係低到去九，咁人係分三六九等啦。咁就一咩一讀書唔係一公二農，即係咁上下咁一路分。咁我喺度諗，係咪香港嘅社會都要實行咁樣做咧？係咪即係按照呢個人嘅諗法，佢當自己係正方，係咪應該就係話建議埋政府將香港社會分為十等或者咁啦，三四五六等嘅人，好似元朝咁，最矜貴咧就係元朝嘅蒙古人啦。第二就係色目人，即係嗰啲混血啊，或者係白種人咧。總之嗰個眼睛咧係不同於黃種人嘅瞳孔，叫色目人啊嘛。咁就嗰啲類似嗰啲非我族類啦。有少少偏阿拉伯嗰啲啦，偏歐洲嗰啲。咁第三等咧就係原嚟生活喺遼國、金國嘅嗰啲遺民同埋嗰啲漢族人。咁第四等咧先至係南方嘅漢人，即係原嚟宋代俾佢霸咗嗰個國家啦，南宋嗰啲人。我心諗真係好笑。我而家唔嬲噶啦，我嗰陣時如果真係早嗰大半年、一年咧，我真係開咪又鬧爆佢。我而家覺得社會嘅風氣竟然，我唔能夠講淪落啦，極端自恃，可以將住公屋嘅人同唔住公屋嘅人推向兩個唔同嘅極端啊！即係一個極端喺呢度，或者一個極端喺呢度，一個極端喺嗰度，形成嘅對立面係可以住與唔住。你去唔去旅行，甚至乎你飲唔飲咖啡，你買唔買多件衫嘅自由，都幾乎要提上日程。咁即係話，其實好似古時候平民百姓係唔可以着黃色衫嘅，亦都唔可以着紫色衫啊！有啲朝代，紫氣東來啊嘛，象徵帝王之氣嘛，黃色衫咁啊，係皇帝着噶嘛，係咪？你都唔可以着嗰啲帶有龍啊或者鳳嘅衫。咁不如咁啦，寫入基本法啦，住公屋嘅居民唔可以去旅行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單止要回收佢個特區護照，有啲人話要回收埋，唔係回收，沒收啊，沒收埋佢嗰個回鄉證。不如咁啦，身份證都冇俾佢哋啦，佢哋唔配擁有身份證，係咪咁話？乾脆你俾個難聽啲嘅，唔好話我講極端啊，好似一隻五鳳豬咁喺個 pat pat 啊，定係個面嗰度整一個印。以我記得古代咧，秦朝又好，一路去到唐代都好，犯咗法嘅人要擎面，平面就喺個面刺繡，講明佢犯咗啲咩罪啊，諸如此類。咁你離遠見到就知道佢係犯咗錯、犯咗罪嘅人。不如咁啊，住公屋嘅人就喺個塊面嗰度擎面啦，就係話低端人口不配有人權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咁不如就你每日朝九晚五又好，或者你查清楚佢返咩工，你直頭就嗰個鐘數先放佢離開間屋，順手買埋餸，買埋日用品，其餘嘅時間韞佢喺間屋啊，咁咪得咯。我冇機會使錢㗎喎，係咪先？邊仲有機會使錢咧？除咗佢返工食飯啦，跟住基本嘅生活購物需要咧，睇病睇醫生，即係睇醫生都好，你都叫佢落樓下管理處嗰度攞個好似以前咧疫症期間嗰啲咧，什麼出入證諸如此類，好似大陸咁，不如咁啦，好嘛？好唔好？
得埋個五封豬印啦，低端人口不配有人權，公屋嘅低端人口諸如此類，係嘛？身份證都唔好俾佢哋啦，係咪咁話？唔需要啊嘛，咁佢咪實儲到錢咯？你梗係好快儲到嚿錢噶啦，即係按你哋嘅邏輯啊，即係按呢個人寫呢篇文章，佢覺得自己係正義，係嘛？即係一個社會去到如斯嘅田地，可以對立成咁，人與人之間嗰種義咁惡毒嘅嗰種，我唔能夠講話詛咒，即係嗰種嫉恨、妒恨啊，嗰種歹毒嘅念頭可以去到咁樣。佢公屋唔代表佢唔係人啊嘛，佢係人嚟㗎，佢有人嘅正常需要、情感需要、旅行需要，佢個正常嘅娛樂生活，係咪先？咁如果你咁講啊，即係好似入邊有啲人反駁佢哋話，咁不如話翻官中啊，津貼中學、津貼小學啲人咧，即係嗰啲學生啊，都唔好有其他嘅福利啦。譬如話你唔好再去旅行啊，或者唔好再去攞政府嘅資助去做任何嘢，係嘛？總之有政府任何資助，你唔應該再攞。除咗日夜翻學就係翻學，你翻完學你咧翻屋企，你補習社都唔應該去。你攞咩錢補習啊？你有錢補習嘅話，即係證明你生活搞得掂就唔好住公屋啦。即係按你哋嘅論調就係咁噶咯，係咪先？真係，我而家嬲都費事嬲，我鬧都費事鬧你。即係我代入你哋啲咁離譜嘅邏輯，你哋嘅諗法係咁。你哋要知道公屋係俾真係有需要嘅人，政府會有一套政策架構去嚴格咁審查嗰啲係咪真係濫用，或者係即係收埋好多嘢啦，係嘛？政府已經有一套機制去做緊，咁高嘅樓價壓迫到大家都透唔到氣，你係咪即係喺度？我覺得啦吓，你揾唔到啲比你惡嘅人，壓迫到你買唔到私樓，或者壓迫到你住唔到嗰個獨立屋嘅人，你搞唔掂地產霸權，你就係搞嗰啲比地產霸權一樣係壓迫嘅人。不過喺你眼中認為比你更加低端嘅人，更加不配做香港永久居民嘅人，或者配做人嘅人，仲衰過元朝嘅頭腦狗，即係排行第九嘅知識分子。係啊，嗰陣時好慘噶。所以點解讀書嘅時候，我哋老師都話，嗯。唐詩宋詞明睇下先，元曲明清小說。咁我曾經問過老師，點解戲曲咧《竇娥冤》啊、嗰個《白兔記》啊，即係因為我自己係中文系畢業，我問老師點解會集中喺元代？佢話因為嗰陣時嘅讀書人冇出路，咁你有乜好做咧？你咪大量寫啲詩文啊，寫啲戲曲啊，去諷刺當下嘅政局啊，諸如此類，你不滿嘅嘢抒發啦，係咁嘅咋。所以就係話。人分三六九等，所以按你哋嘅睇法，就應該係咁劃分，係咪啊？唉，我真係鬧爛都鬧你哋啊！你哋如果真係有咁嘅心，不如咁啦。你覺得真係濫用嘅，加入埋一齊去舉報啦。呢樣嘢係大家好 welcome 嘅。譬如話將呢個公屋當 Airbnb，嗱，我講過，曾經懷疑，即係有人係咁做啊。我眼見過有人咧，俾人哋家訪幾次，攝埋張紙喺門口。都依然冇翻嚟搣嗰張紙嘅，即係話我哋嚟家訪見唔到嗰啲，你不如做呢啲仲有益啦。好過你喺度講嘅難聽啲打嘴炮，有咩意思啫？真係你你係咁意有少少啊，係作為一個人嘅基本良知，你都知道你咁樣係絕對殺傷無辜啦。係咪1000個住公屋嘅人，1000個都咁衰？所以咧，你要所有幾百萬住公屋嘅人，即係連按你哋嘅諗法就身份證唔好俾，回鄉證唔好俾嚇，喺佢嘅身體好似隻五峰豬咁揼嘅印，咁啊最好啦，係嘛？唉，無言以對。所以我點解我想同大家講，點解我咁耐唔講時事？即係早兩日就講咗揭陽4魔啊，徐州3魔，係因為真係頂唔順，想呼籲大家去注意，唔好俾個熱度咧停咗落嚟。哎呀，個 QQ 成日彈出嚟，點解？麻煩大家等陣先，我熄咗個 QQ 先。哇，好煩啊！不留全部。咁咧，實在咧，我又好耐冇關注香港嘅時事新聞。幸福院之後都冇乜點關注，因為我覺得好消耗能量，我又好無力感就話，我除咗共情之外，
好唔開心，乜嘢做唔到，覺得自己算罷啦，都係講返心理學，人最大嘅痛苦咧，藏於內心。咁但係咧，又彈出嚟嘅 QQ，阿仔搞咩咧？好啦，咁，唉，算啦，退出啦，OK。咁咧就另外一樣嘢唔講時事就係話做唔到咩嘢，但係今次真係忍唔到啦。我見到啲人咁樣講嘢，咁所以我就加埋把口入嚟就係話：好啦，如果你真係覺得咁講嘅，唔啱就你自己覺得 OK 嘅，咁你唉，按照你嘅邏輯，咁係咪應該咁咧？假設係咪要做到咁咧？當一個人最基本嘅娛樂嘅愉悅身心嘅權利剝奪咗，咁你不如剝奪埋佢人權，令到佢連人又唔似人，鬼唔似鬼，好似五峰豬咁喺個 law pad 咧，定係頭平印，當佢犯人啊，衰過赤柱啊、青山嗰啲人，咪咁啊？除咗翻工啊，必要嘅購物啊，或者睇醫生，總之唔好俾佢出街，咁咪盡快儲到錢咯。日夜韞居喺間屋入邊，咁樣同坐監有乜分別？坐監可以出去，即係剪下草，睇下個天，打下籃球。你連籃球都冇俾佢去，剪草都冇俾佢去，因為佢會嘥嗰啲咩大氣層嘅養分係嘛，氧氣係嘛，多一個罪過，呼吸有罪。我諗起呢首歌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歡迎大家咧下邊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。我係 HK 嘅師奶，拜拜。